開個箱先，今日買咗個新嘅藍牙耳機啊 ，Sony 嘅 WF710N 啊。咁佢係罕有嘅透明藍色嘅，我覺得幾靚。咁係越南做嘅 ，Made in Vietnam。主機本體啦，跟住有條 USB-A 去 USB-C 嘅線，跟住另外兩組嘅耳膠，最大同埋最細。平嘢真係平嘢嘅，就咁揾嘢穿住，有啲搞笑。呢個設計有啲。因為呢個耳機係799蚊啊，而家我相信佢會遲啲出過咗排，可能會再減價，會再平啲。成個連個盒都係透明藍色嘅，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咯，因為 so far 好似 Sony 冇出過呢隻顏色咯。就係咁樣噶啦，幾靚啊！我覺得。咁佢出咗有4隻色，咁呢隻透明藍啦，跟住有隻白色，有隻係類似係粉紅色定橙色咁嘅，粉色係嘅，跟住有隻黑色，黑色就真係麻麻地，佢冇一種，咪應該係咁講，佢有種 cheap cheap 地嘅感覺咯，佢個顏色即係黑得唔係幾靚，所以我之前都喺度諗緊係揀買呢隻色咧，或者白色咯，白色都幾 sharp 嘅，因為之前 Sony 都好少真係出，或者坊間譬如Beats 啊嗰啲都好少出真係純白色嘛，佢多數都係出啲偏灰色啊咁樣嘅顏色。咁佢今次呢個型號都有出個白色個，都幾靚。其實我都諗緊啊，其實買白色好定買呢隻色好咧？咁但係呢隻色就特別啲咯，我覺得就。咁我之前幾日喺Sony 個專門店啦，咁就試聽過，咁我就覺得佢個聲嗰啲都唔差㗎喎，其實係啊，佢雖然唔係話咩旗艦級嗰啲嗰個檔次，佢係呢個700幾，即係1000蚊樓下嘅一個藍牙耳機，咁佢都有 ANC 嘅，有主動降噪嘅。咁我去試嗰陣時咧，咁我聽佢個降噪都唔差㗎喎，其實係啊，咁所以就令到我有興趣去買咯，亦都咁講啦，就係俾多次機會 Sony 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，我以前用呢個1000X Mark IV 呢個，我用得非常之開心，係超好聲好用，同埋個佩戴感，佢個 ANC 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我覺得我自己冇擁有過AirPod 啦，咁但係啲人話 AirPod 嗰個 ANC 已經好勁，但係我有問朋友借過嚟試過。始終 Sony 呢個 ANC 我覺得係最強嘅咯，佢呢個旗艦級嘅 model。咁但係講翻轉頭就係點解我冇買5代呢？或者點解失望呢？咁就係話我本身用呢個用得非常之開心，用得好好，我覺得好正呢個耳機。咁但係無奈呢，佢
用咗我啱啱好似就係用咗唔知過咗一段長時間啦。咁佢有其中一隻咧，我冇記錯，好似左邊呢隻咧，突然間啲電咧去得好快。咁唔緊要啦，咁 keep 住再用啦。咁用下用下，真係啱啱過咗一年咧之後咧，連另外嗰邊嗰隻咧都啲電咧都開始出事啦。佢出事嘅情況係，因為平時我啱啱買嗰陣時咧，我出一次街可能講緊4-5個鐘，咁我全程都帶住，由我出門口嗰一刻我就帶㗎啦，帶到返屋企可能講緊幾個鐘頭，或者我去旅行，我基本上全程塞住隻耳仔一路喺度聽歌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啲電咧係跌到點樣咧？係誇張到咧，講緊10分鐘、15分鐘冇咗一半電以上，跟住唔知可能個零鐘咧，跟住佢已經你聽下歌咧，佢已經會有個 warning 話俾你聽，你個耳機已經冇電啦。咁即係變咗直頭係捱唔到，有時捱得個半個鐘就冇電咯，黐 Q 線嘅話嬲到我着火啊！直頭係，所以佢出5代咧，我都嗰陣時有意想換，但係始終貴啦。佢一出嗰陣2000幾蚊，而家好似減到1600幾蚊啊！而家咁我就唔敢搏咯，就係因為佢個電無啦啦搞成咁。我用咁多藍牙耳機，未試過一個牌子係啲電係差得咁緊要嘅，所以今次轉戰呢個平價嘅，平地700幾蚊就買嚟試下。初步我試嗰陣時就個聲唔差，跟住個配態感都幾好嘅，咁個降噪都above standard 啦，我覺得就咁，但係詳細我遲啲試聽下先知。係啦，咁我又唔識講啲咩好專業咩高音甜低音準，咁但係我初步去試聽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嗰個音色，佢個降噪都唔曳嘅，我覺得佢對得住呢個價錢咯。咁但係遲啲試真啲再報告啦，係咁。爭啲唔記得咗補充少少嘢添。呢兩隻 Sony 啦，咁其實我而家用得比較多嘅咧，就係呢一隻 Beats 嘅藍牙耳機啦。咁佢係 Beats Fit Pro 啊。咁我嗰陣時貪佢，因為我中意呢隻黃色，所以我就買咗。咁但係之前有人都講過佢呢個 case 咧，唔知點解好似好雞咁樣嘅，好似係。咁但係我唔記得幾多錢啦，1000幾蚊定2000幾蚊，我唔記得咗，都唔平嘅呢隻。咁我嗰陣時貪佢係因為有呢個耳翼啦，咁就可以棘住個耳窩，咁就可以實啲咁樣咯。咁但係呢個我換咗個耳膠，本身係黃色嘅呢粒，咁我就對於我自己嘅耳仔嘅構造，我覺得再穩陣啲咯。咁但係我想講嘅一個 point 咧，其實咧就係佢 Beats 呢隻耳機咧，佢嗰個主動降噪，其實我覺得係麻麻地咯。即係 compare 我再早之前係用 Sony 呢一隻 WX1000 X Mark IV 嗰啲，都好鬼翹口嘅名啫，頂佢個肺。咁佢個 ANC 咧，真係同佢比下去，呢個真係強佢好多啊！其實咁，但係無奈啦，呢隻唔生性啊嘛。咁我就焗住買呢隻耳機去用啦。咁但係好老實講，佢個 ANC 真係差一截嘅其實。咁你有時尤其是我自己經常嘅用就係，譬如搭車搭地鐵啦，咁其實都開咗 ANC，其實都仲會聽到好多聲，即係其實佢隔唔到太多咯。其實咁到前嗰排啦，咁2-3個月前，咁Beats 咧出咗隻Power Beats Pro 2啊。咁佢係有個耳掛式嘅一個設計嘅，
咁我其實好有興趣嘅，因為喺我嘅角度嚟講，我要戴得穩咯。因為有時成日戴咗個藍牙耳機上去個耳仔度，好似就甩咁樣咧，好冇安全感啊！咁我要啲咁，同埋當然啦，係我自己耳仔構造，我自己賤格啦個耳仔。咁就我自己選擇嘅第一個 point 就係我要戴得穩陣，戴得舒服咯。第二先可能係個音色或者係主動降噪嗰啲其他嘢咯。其實係啊，咁嗰個 Powerbeats Pro 2嗰個掛耳嘅設計咧，我係非常之 like 嘅，係我杯茶嘅。咁但係我去蘋果 shop 嗰度去試聽試戴咧，佢個聲真係唔得咯，令我好失望咯。係佢戴上去個舒適感 OK 嘅，我係完全可以講係俾滿分，唔好俾滿分，我滿意嘅。咁但係一真係聽佢個聲咧，就真係唔得咯。佢個主動降噪仲衰過我呢個，所以咧我就冇。佢仲好似差唔多1900幾，差唔多2000蚊。咁之前佢出咗幾隻色，咁橙色嗰隻幾 sharp 嘅，又係好啱我嘅，好有意欲嘅，但係真係好遺憾，佢個聲真係唔得，所以我就最後都係冇考慮咯。大家睇下有冇啲咩意見啦？我初頭滿心歡喜，諗住咦正喎，因為 Powerbeats Pro 1唔係 Powerbeats 1我係有買，嗰陣時買一隻白色。咁但係嗰陣時佢冇主動降噪，純一隻入耳式嘅耳機嚟嘅。咁戴得耐咧，其實發覺真係會有漏聲咯。因為你用得 ANC 嘅耳機之後，其實係翻唔到轉頭。你發覺有個降噪功能係真係有分別咯。咁之前 Powerbeats 1係冇主動降噪，咁就開始成日漏聲啊。咁好似塞極都塞唔穩陣咁樣咯。雖然佢有耳掛，但係喺個耳窿入邊好似唔係穩陣，就係漏聲咁。慢慢就喺我自己個儲存入邊咧，咁就飛歐咗啦，係啦。咁我用呢個係其實無可奈何地一路 keep 住用，咁但係你話佢個聲咧，其實都係真係爭啲咯。反而初步啊，我未試真啊。呢隻新買呢隻 WF710N 咧，我覺得好似個聲幾唔錯喎，個主動降噪同埋嗰啲漏音嘅情況好似仲好過呢個，但係我未試真嚇，要試真先知。初步嘅感覺就係咁多。